好，跟住落嚟要講嘅就係 MC 第37條啦。咁呢條關於到 sequence ASGS 嘅問題，佢而家咧就話啦，SN 咧就係 AS 嘅頭 n 個 term 嘅之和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佢話呢一條 AS 咧個 first term 同 common ratio 都唔會係零嚟嘅，都係 non-zero 非零。如果 S2、S4、S8會 form 到一條係 GS，跟住問你以下邊個 B 為正確咁樣。咁啊，不如我哋試下諗一諗翻啲公式先。咁啊，呢個位置佢一個數字都冇乜俾過我哋，咁我哋咪自己用翻啲我哋記中咗嘅 AS、GS 嘅式去諗咯。咁啊，SN 咧其實就等於 N over 2啦，2A 加翻 N 減1再乘落 D 嘅。咁人哋牽涉到嘅人物有 S2、S4、S8，咁我哋咪逐個揾出嚟咯。咁啊，S2 包括係咁啊，二代落去啦，咁即係2 over 2啦。咁啊，2乘 A 加翻2減1，即係一唔寫啦。咁即係簡化嚟講就會係叫做2A 加 D 嘅。好，跟住 S4 咧，S4就係4 over 2啦，同埋2A 加翻3個 D 啦，咁即係最終會變咗做係2括弧2A 加3D。好，跟住即係我懶得乘入去啫，係啦，咁其實都可以乘埋入去嘅。好，8 over 2啦，跟住2A 啦，就加7個 D。好，咁啊簡化完之後就係4，跟住就係2A 加7D。咁起碼我哋執晒咧，我哋嘅叫牽涉嘅人物出嚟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試下計啲嘢啦。咁啊，要判斷到呢啲嘢啱唔啱，咁我哋咪試下睇下佢俾我哋嘅嘢就得咁多，咁我哋點樣用到咧？咁啊，佢俾我哋同我哋講呢三個係 GS 喎，咁我哋咪即係嘗試利用翻 GS 嘅特性，就係咩啊？就係後 term 除前 term 就係個 common ratio 嚟噶嘛。咁所以我哋揾S4，即係呢個 S4，去除個 S2，就會等於翻 S8啦。就除個 S4，咁啊，你會睇到咧，其實二同四可以約咗嘅，係啦，咁啊呢個得翻二同二又約咗，咁呢個約咗，咁呢個掉過去，呢個掉過去，加總相乘，咁你爆開嘅話咧，二三六12，12AD 再加9D 二次，就會等於呢個掉過去乘，即係4A 二次啦，跟住再加個16AD 啦，再加個7個 D 二次。好，最終你 expand 完之後就咁樣啦。咁啊，你個4A 二次可以抵消到嘅。咁你就將啲 AD group 埋一邊，D 二次 group 埋一邊，就變咗2個 D 二次等於4個 AD。咁由於佢話啦，A 同 D 都唔會係即係 A 就係個 first term 啦，我哋 understood。咁 D 就係個 common difference 啦，咁唔會係零嚟嘅。咁即係可以就咁約揀啦。咁啊，2同4又約咗，得翻2。呢個 D 同呢個二次又約咗，跟住咧，原來我哋最終去做到 D 等於2個 A 啦。咁 D 係 common difference，A 係 first term 嚟噶嘛？咁佢第一句講咩咧？佢第一句就講啦，AS 嘅 common difference，即係我哋啱啱講嘅呢個 D 啦。咁其實就會係 equals to 2個 S1。咁 S1係咩嚟嘅咧？S1就即係講緊係頭一個 term of 呢條 AS 嘅之和。頭一個 term 即係得一個 term 嘛，得一個 term 咪即係自己咯。咁所以其實 S1咧，亦即係等於我哋啱啱嘅 A。咁所以呢個説話換句話講，就即係問緊我哋個 common difference 是否等於2個 A。喂，咁係正確嘅喎，呢一句係啦，咁啊，所以一就啱。OK，咁呢一句係啱先嘅。好，冇問題的話，咁我哋睇第二句啦。第二句佢就話 common ratio of GS 係4，咁我哋咪計埋落去咯。common ratio 啱啱呢嚿我哋除出嚟同呢嚿除出嚟都係 common ratio，咁我哋攞其中一嚿嚟用就得啦。咁就係2A 加 3D，但係 D 我哋已經叫做係執到一個關係出嚟，就等於 2A，咁所以我哋代翻 2A 入去，除翻 2A 加個 2A。咁啊，簡化之後咧就應該有啲嘢約到嘅。3×6加2，8乘2係16個 A，再除翻 2A 加 2A 4A，咁 A 同 A 約咗，因為唔係零嚟嘅，可以約得嘅。咁16除4就係4。咁所以個 common ratio 呢個係 common ratio 嚟㗎。咁我哋就計完出嚟就一紮乜嘢，咁最終係4，咁又正確啦。好，跟住最後 S14係唔係呢條 GS 嘅其中一個 term 啊？哦，咁好簡單啫。咁 S8我哋係有噶嘛，S4我哋都可以有噶嘛，S2我哋都有噶嘛。OK，呢啲都有噶嘛。咁我哋不如嘗試將啲 D 擺落去先咯。咁啊，其實都係睇兩三個都夠啦。即係你睇翻 S8都夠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嚿嘢我哋簡化翻佢先。4乘 2A 加7乘 D 係 2A 嚟嘅。咁你簡化完之後就會變咗做係2加7乘2，再乘個4，就即係64個 A。
即係呢嚿8S 咧就係64個 A，OK，而你個 common ratio 係4，OK，咁你預計到下一個 term 係幾多噶嘛？OK，咁你而家問我 S14係咪呢條 GS？咁我哋咪睇 S14係乜水咯？咁 S14我哋代翻落去呢條 sum of AS 嘅式度啦，就係14/2啦，兩個 A 加翻13個 D，但係 D 係兩 A 嚟嘅，因為啱啱我哋計過啦，D 係兩 A 嚟嘅，咁呢個你就可以簡化到啲嘢嘅，2加13乘2再乘個7就係196個 A，OK，好，咁嗱，我哋咧 S8就64A，咁下一嚿嘢咧就係下一個 GS 嘅 term 咧就應該64A 乘4，就應該256A，咁完全係 skip 咗呢個196A，咁即係代表住 S14其實就係並不是呢條 GS 嘅 term，係啦，因為 S8嘅下一個 term 就應該係256A，但係你而家 S14先得個196個 A，咁所以咧 S14就並不在呢條嘅叫 GS 入邊，咁所以呢個就唔啱噶。OK，咁所以最終答案就會係1、2即係 A Apple 啦。